大家好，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講一個話題咧，就係光之子。嗱，相信大家咧都有聽過，就係有關於於朦朧嘅事啦。咁有人就話傳就話佢係光之子啦。如果佢唔係光之子咧，點會有咁大嘅回應呢？有冇諗過由細到大，你都覺得自己同呢個世界格格不入？唔係你唔想融入，而係你成日都會諗：咦，點解啲人要咁樣做啊？點解呢個世界一定要咁樣運作呢？有啲人會用呢一句話嚟到去形容自己，就係：咦，我好似第一次做人喎。呢種感覺呢，其實係好真。你會對好多人充滿好奇，對人嘅情緒呢會特別敏感，同時間呢，你又會覺得自己好渺小，同埋好無力。你明明好想呢個世界好啲，但係你又清楚知道自己只係一個普通人，所以光之子呢，係一個概念，喺某程度上呢，係一種感受，一種好深嘅感受。嗱，有啲人話呢，光之子呢，其實係嚟自於宇宙，係嚟幫呢個地球醒覺。你可以信，亦都可以唔信。但有樣嘢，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，如果一個概念可以令到你更加溫柔咁樣對人哋，更加誠實地對自己，更加清醒咁活喺呢個世界，咁呢個概念本身已經好有價值。而我咧就反而會問一個問題，與其咧問我係咪光之子啦，不如問我點樣先可以做一個有覺知嘅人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為止。我係你嘅主持人李嘉欣，歡迎大家收聽我嘅節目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